大家好，最近有冇俾人鬧過呢？我相信冇咩人中意俾人鬧，但係咧，作為基督徒啦，作為教會咧，又不得不承認嘅，其實我哋都幾抵鬧嘅。我好中意俾呢位牧者鬧，呢個牧者咧叫做陶樹啊。我最近睇佢一本書叫做《萬物錯覺》，咁正式嘅名咧其實應該叫做《忽略的代價》。咁提到咧，作為一個基督徒咧，如果我哋喺應該發聲嘅時候唔發聲咧，係一種忽略啊。佢呢種代價咧，其實好沉重㗎，甚至我哋可能已經唔係基督徒啊！我哋以為自己返緊教會、返緊團契、返緊崇拜、返緊好多嘅活動，但係我哋忽略咗神俾我哋應有嘅發聲嘅機會，可能我哋未必係基督徒。咁呢個忽略嘅代價咧，係其中一篇，我覺得好大嘅提醒我哋，如果當我哋要發聲喺開會嘅時候，各樣嘅時候，我哋唔去發聲嘅時候，其實我哋要重視呢樣嘢。咁仲有好多其他嘅主題啦，包括信心啊，各樣嘢。我自己睇完之後覺得係好覺醒啊！都有一種前進嘅動力。咁最後咧，陶樹提醒我哋，呢個係一個眾聲喧嘩嘅世界，好多嘢咧想搶奪我哋嘅關注，令到我哋對聖經嘅真理一再嘅妥協啊！咁陶樹咧其實擔當咗敬虔預報員嘅角色，指出好多唔合理、唔合體統嘅一啲宗教或者道德嘅境況，幫助我哋能夠看見其實神要我哋點樣去做。佢嘅描述係非常之精準嘅。盼望咧，如果你覺得我基督徒嘅生命其實有啲要轉變，或者嗰個教會需要有啲嘢轉變，但係我冇動力啊，我應該去尋求上帝，但係我又唔知點樣去回應。咁陶樹咧，佢係被稱為20世紀嘅先知啊，佢係一個預言家啦。咁盼望咧，佢嘅一啲好簡短嘅文章對你會有提醒。祝福你。